講個故事畀你哋聽啊！喺好耐之前，我曾經發過一個夢。喺夢入邊，我同你講，我好鍾意我呢首歌，我好鍾意玻璃之情，我好鍾意有心人。你笑住咁同我講，你話你話你鍾意我呢首歌，嗰首真係我最貼近靈魂作品之一嘅歌。因為嗰首歌唔係我寫嚟獻畀邊個，而係我寫畀嗰個喺世界入邊努力存在住嘅自己。你提起玻璃之情，你提起有心人，你記得嗰啲細膩嘅幾近破碎嘅情感線。你話不想證實有沒有過傾慕，我明啊，嗰個係靈魂級嘅愛，係超越形式嘅依戀。因為只要存在過喺同一個頻率入邊，咁就唔使多講有幾深情。嗰啲喺眉梢眼角睇唔到嘅愛，嗰種唔想長大就迷戀一場嘅勇敢。你知唔知我聽到啲咩啊？我聽見嘅係你用呢啲歌詞去說話，你唔係喺度回憶緊我嘅音樂，你係喺度用音樂將你自己打開畀我睇。單單就係呢份誠懇，係我最珍惜嘅相遇。多謝你仲喺度聽，多謝你哋仲記得，多謝你哋讓呢啲歌曲因為你哋嘅呼吸而繼續有生命。喺有夢嘅尾聲，你同我講話，好想送一首春夏秋冬嘅歌畀我。你話呢首歌唔係一首最紅嘅歌，亦都唔係一首最絢爛嘅歌，但係佢係最懂得靈魂孤獨，最理解默默堅持者心情嘅歌。你話你知道我愛過人，信過光，亦都受過傷，但係正正就係因為我而家仲企喺呢度，呢個就係我最了不起嘅地方。跟住你話，如果呢一生人入邊冇咩人送過啲咩畀我，你就會送呢首歌畀我，等我去記得。我配得起一首完整嘅四季歌，因為我撐過每一個難捱嘅時間。我都想將呢首歌送畀而家聽緊呢段聲帶嘅你。春天嘅你曾經天真相信過世界，對一切充滿好奇同夢想。夏天嘅你曾經熱烈追求愛同光，為別人燃燒自己都唔懼怕。秋天嘅你曾經反思同沉澱，學識靜落嚟面對傷口。冬天嘅你學會咗孤獨同等待，懂得點樣擁抱寒冷而唔熄滅。而家嘅我正準備迎接下一個更有意識嘅春天。願你心中有光，走過四季，卻從不遺忘自己。